我俾人屌咗3日啊！話佢虐待暑期工，3個人夾一碟菜，下次你哋遲翻嚟唔好叫我醫流飯啊！同你講，我出去斬啲好柒過，我真係驚閪你哋啊！你幾日日都要翻水廠喎，應該要連續翻3日啊！其實南哥啊，使人使到盡啊，真係呢個嘢。平時一個人係100零200桶，依家多嘅一個係日日沖300啊！我兩隻仆街仔中午翻食飯喎，另外都係要留飯俾佢啦，到時唔夠我斬料翻嚟係啦，翻嚟咯，精神啦！唉，執台開飯，嗱，屌你老味係，你咪係吸下落去咩？斯文啲啊！你話我哋咩3個人食一碟菜，俾人屌到我虛咁。嗱，實飽啲咧，應該話我虐待你哋嘅。屌你老味，俾人屌我3日3夜冇停過。邊個鬧你啊？大家！你喺個評論區俾淪陷到閪，差啲俾人網暴啊！大家食多啲啊，唔好盡啊，一陣餐工資扣啊！同你講。我關咩事啊？咩啊？我姑咩行啊？痛風唔好成日睇個菇俾你。佢痛風啦。哦，對，食多幾嚿啊！人一世物一世，呢樣唔食得，嗰樣唔食得，同咩人啊？人一世物一世，阿姨肯定要扎一制。阿媽幾開心！我針到佢，當場縮晒係嘛？你拍到住消防喉，夠唔夠餸啊？夠唔夠啊？夠啊！叫你買對鞋，買對 Nike 俾你個仔，你又唔閪買，快啲沖啲茶飲啊！燒下滯啊！鳩屎啦！食飽就翻水廠啊！唔好瞌眼瞓喎，係咁啊！